第322集，康老頭有點不對勁。上咁啊，李治安家下都痛嘅，頭痛啊，係咯。仲有點解康海川佢唔講嘢嘅呢？吓？呢個時候佢應該過嚟管下個女至係噶。忽然間，砰一聲巨響，然後火光衝天。李治安企起身，而康興亦都企翻落地下。火光嘅方向係佢哋嚟嘅方向嚟嘅，亦都唔遠，大概幾百米咁上下。呢個時候沙塵飄散開啦，嗰團火就特別醒目啦。康興緊張啊，佢話：大叔啊，會唔會係我哋部車啦？李治安話：冇可能，我哋行咗差唔多個幾鐘噶啦，起碼有6-7公里，隔到咁遠，呢度仲有咁多沙丘添。但係火光睇起嚟，離我哋只有幾百米，有乜可能係我哋部車噃？李治安講完之後，又望咗一下啱先嗰座冧咗落嚟嘅沙丘，嗰座沙丘就冧咗1/3嘅啦，目測大概係3兩百方左右啦。不過奇怪嘅係，地上就唔係咁多沙啫噃，仲有啱先佢哋挖嗰個坑呢，大概係一個2米長嘅坑啦，深度頂晒籠就1零米深，有乜可能會造成咁大嘅塌方至得㗎？李治安跟住望去康海川嘅方向，只見康海川企喺度，背對住佢哋兩個，喐都唔喐。突然間，李治安覺得呢一切都相當之唔妥，處處流露住詭異嘅氣息啊！佢話：康教授。康海川遲咗2秒先至話，但係佢仲係背對住呢邊嘅。李治安話：你冇事啊嘛？康海川咁先至擰轉身話：我冇嘢啊，發生咩事啊？佢除咗副眼鏡放喺心口嗰度揩一揩，咁啊似乎係想抹走眼鏡上嘅灰塵。李治安話：我都唔知發生咩事，你同康兄留喺度，我上去上面睇下啦。然後李治安就跑去隔籬一座沙丘嗰樹啦，跑咗2步又停低，擰轉頭望咗一下地下嘅骸骨。嗰副骸骨呢就好地地嘅，一塊骨都冇少，瞓得4平8穩。咁而額頭上面嘅銅鏽色符號呢亦都冇事嘅，一啲色都冇甩。但係啱先嗰啲嘁嘁確確好似活動筋骨嘅聲係邊度發出嚟嘅呢？嗱，企喺屍骨隔籬嘅康興突然間舉起手，捉實拳頭，一對小臂貼喺塊面兩邊，同李治安喺處扮 Q 喎。嗱，佢真係又可愛，又有童顏，又有學識，又有胸懷嘅。李治安見到佢咁，打咗個陣，然後擰轉身就跑去最近嘅沙丘嗰處。嗱，就啱先所見所感嚟睇呢，康興同埋康海川仲有嗰副骸骨都好正常嘅，而啱先嗰啲咁奇怪嘅聲，同埋喺沙塵之中見到嘅綠光，呢啲嘢同佢哋兩個肯定係冇關嘅。不過而家最緊要嘅呢，就係睇下嗰邊嘅火光到底係咩回事。沙丘好斜噶，有幾十米咁高。李治安將真氣灌注入雙腿之中，跑到好似上樓梯咁，噔噔噔噔噔就上咗去啦。跑到上去，佢一望，當堂嘔晒。原來燒緊嘅真係劉軍嗰架皮卡車啊！啱先康興仲話會唔會係嗰部皮卡嗰陣，李治安一口否認，原因就係好簡單嘅啫嘛，行咗個幾鐘頭噶啦噃，起碼6-7公里啦。不過家下呢部車就喺幾百米之外嘅地方燒到輕輕冚冚，嗰啲火光影到成個天空都變咗紅色，就連嗰一排嘅胡楊樹亦都係清晰可見嘅。火光入面仲有4部越野車，哪怕隔住幾百米，
都可以依稀見到有幾個人企喺車頂，好興奮咁喺處大嗌。雖然睇唔清楚佢哋個樣啊，但係用個屎忽都諗到，佢哋係嗰班俾李治安趕走咗嘅二世祖啦。喺小河墓地，李治安揼完個金毛飛之後，嗰班人就趯咗去啦。喺樓蘭古跡撞唔到佢哋，但係估唔到喺呢度撞到噃。嗰部皮卡就冇人看嘅，而嗰幾個後生仔開車嚟到呢度，一眼就認出啦。哇，仲唔有仇報仇啊？康興話：大叔啊，咩回事啊？李治安擰轉頭苦笑咗一下，話：你講啱咗，真係我哋部車嚟嘅。吓，你啱先唔係話唔可能嘅咩？我哋行咗個幾鐘噶咯噃。唔通我哋就係行咗幾百米咋？李治安都唔知發生咩事噃。而康海川嘅反應就慢咗半拍，佢都好驚訝，佢話：係咯，小李啊，我哋部車做咩無啦啦會燒起嚟嘅啊？李治安又望咗一下嗰部車，佢話：係日頭嗰幾個後生，佢哋唔知點解揸車嚟到呢度。然之後點着咗我哋部車，而家仲喺度慶祝添。啱先李治安仲好嬲嘅，想衝過去揼人，但係家下已經冷靜翻。嗱，幾百米嘅距離只不過係直線距離，如果跑過去嘅話呢，肯定冇辦法由一座座沙丘上面翻過去噶，肯定要由沙丘之間嘅壕溝咁樣兜住跑嘅，咁距離就會增加2、3倍啦。而且仲要喺揾啱路嘅情況之下添，咁就算佢跑到過去啦，嗰班靚仔一早開車走咗啦，唔緊要嘅，你燒咗咪燒咗啦吓，到時組織會揾你找數噶啦。李治安四周圍望咗一望，呢度周圍都係一座座沙丘，喺清冷嘅月光之下，就好似一片靜止嘅海咁。佢根本睇唔出，佢同康海川仲有康興係點樣行到嚟呢度嘅。呢度嘅沙丘構成咗一座迷宮咁樣嘅嘢。睇完之後，李治安落翻嚟啦。康興話：李叔叔啊，架車冇咗咯，我哋點樣翻去啊？李治安就唔擔心喎，佢話唔使驚嘅，會有人嚟接我哋噶啦。佢心諗呢個時候可能董希啊伏喺某座沙丘上面，用望遠鏡望住佢哋呢，所以有組織喺後面，邊處使驚呢？康興話：我哋使唔使賠錢噶？嗰部車可能要幾十萬噶噃。李治安想拍一拍佢膊頭安慰下嘅，但係見到康海川就喺隔籬，佢又將手放翻去，咁啊安慰嘅說話都冇講啦。康海川神色凝重啦，佢話：我哋行咗個幾鐘，但係點解只係行咗幾百米嘅？奇怪啦！上次我同黃波避開沙塵暴，都見唔到有咁多沙丘噃，先至10幾年，冇可能有咁多沙丘出嚟。莫非我行錯路？李治安無語啦，可能呢個就係真相呢。一個高度近視嘅老教授，攞住一塊幾蚊雞嘅指南針，憑借住10幾年前嘅記憶嚟帶路。喂，呢單嘢點睇都唔妥啦。咁而李治安當時呢，就係俾康海川嗰個巨大嘅氣場同埋迷之自信蒙蔽咗自己雙眼。康興話啦：咁我哋而家點算啊？好啦，路就行錯咗啦，車亦都冇埋啦。喺呢個前不見人後不見村嘅地方，佢哋可以點算呢？我哋留翻下期繼續講啦。第323集，康老頭有點不對勁下。李治安無語啦，可能呢個就係真相呢。
一個高度近視嘅老教授，攞住一塊幾蚊雞嘅指南針，憑借住10幾年前嘅記憶嚟帶路。喂，呢單嘢點睇都唔妥啦。咁而李志安當時呢，就係俾康海川嗰個巨大嘅氣場同埋迷之自信蒙蔽咗自己雙眼。康兄話啦：咁我哋而家點算啊？康海川合埋個口，皺實眉頭，都唔知諗緊啲咩嘢。咁而李志安望住瞓喺沙地上面嘅骸骨，佢心入面又唔覺得有啲咩嘢。其實就算康海川帶錯路都冇咩所謂啊，反正呢副骸骨呢就係佢哋嘅最大收穫啦。康兄望住李志安話：李叔叔啊，你講下嘢啦，我哋使唔使賠錢噶？李志安笑一笑話：你放心啦，就算要賠錢都係我賠啦。咁都好啲，咁我就唔使驚啦。康海川呢個時候似乎諗明白咯，佢話：唔係，我唔會帶錯路噶，應該就喺呢度啦。當年我同黃波避開沙塵暴，就係由嗰排胡楊樹跑過嚟嘅。當時呢度冇咁多沙丘嘅，好多地方都係平地。我哋避開沙塵暴嘅地方係個遺址嚟嘅，有牆有屋頂，仲有啊。李志安望實佢，等佢繼續講落去啦。但係等咗一排，康教授都係講唔出嚟噃。康兄話：阿爸，你冇事啊嘛？康海川擰咗擰頭話：冇嘢。我啱先好似記起啲咩嘢咁，結果你咁樣打斷我呢，我又唔記得。康兄就扁咗下嘴。嗱，但係呢兩父女嘅對話，仲有康海川嘅反應，就令到李志安覺得有啲咩地方唔妥啦。康兄話：我哋已經揾到咗呢副骸骨啦，就算揾唔到嗰度都冇所謂咯，嗬。單憑呢副骸骨，我哋都可以上頭條上熱搜啦。康海川望咗一下地下呢副骸骨，佢粒聲都冇出。大概過咗10幾秒呢，突然間拍咗下個頭，好激動咁話：我醒嚟啦！呢啲沙丘應該係嗰次沙塵暴吹過嚟啊！我同黃波避開沙塵暴嗰個地方，而家應該係一座沙丘嚟啊！佢唔係喺地面，而喺我哋腳底啊！我哋入嚟嘅時候見到嗰啲胡楊樹，當年我同黃波見到佢哋嘅時候，佢哋起碼7-8米咁高，但係而家得翻啲樹冠喺度，亦即係話我同黃波避開沙塵暴嘅地方，而家應該係喺我哋腳底7-8米深嘅地方啊！康兄聽到呢度縮咗下膊頭，佢話：7-8米深啊，咁我哋可以翻去啦。而我哋而家嘅條件，就算嗰個地方喺我哋腳底啊，我哋都落唔到去啦。仲有，我記得嗰一晚，我同黃波避沙塵暴嘅地方仲有屋頂噶。之前我冇諗太多嘢，但係而家諗翻轉頭，好似應該係某啲廟宇嘅屋頂嚟噶。李志安第一次聽到廟宇，佢覺得相當驚訝。佢腦海之中浮現出一個女人，白衣勝雪嘅姑師大月兒。如果真係啲咩寺廟嘅話呢，咁姑師大月兒會唔會係寺廟代代相傳嘅聖女啊？嗱，而佢嘅使命係咪就係守衛呢度嘅秘密呢？佢記得佢以前睇過一部電影嘅，有咁上下嘅情節呢，但係一時半刻就醒唔起叫咩名。康海川話：嗰個係咪真係寺廟呢？我都唔清楚，只不過係有咁嘅可能。我要爬上去睇下先。
如果好彩嘅話，我可以確定到嗰個遺跡大概喺邊度啊！講完之後，佢就爬上去啱先李子安爬過嗰座沙丘。李子安行到去嗰副骸骨前面，伸手將骸骨抱起嚟，然後話：康兄，你幫我攞工具箱，我哋同你阿爸一齊上去啦。康兄跑過去將李子安嘅合金工具箱攞過嚟，咁佢個背囊呢就揾唔到噶啦，因為已經俾啲沙冚住咗。康海川手腳並用咁爬咗上沙丘，而康兄就跟住佢後面。李子安行喺最後嘅，佢攬住嗰副骸骨，就好似抱咗一個蘇蝦咁。忽然間，李子安心入面有一種好奇怪嘅感覺，就係呢副骸骨仲未完全死直㗎。康海川爬到上沙丘之後，咁就碌大對眼喺度揾沙丘入面有冇啲類似寺廟咁樣嘅嘢呢？而李子安其實對呢樣嘢係抱有懷疑態度嘅，不過反正而家都冇嘢做啦，咪爬上去睇下，萬一靈光一現就揾到突破口呢。不過忽然間喺前面行下嘅康兄腳一閃，由上面就跣咗落嚟噃。李子安抱住副骸骨嘅，就唔方便接佢，咪情急之下呢就伸出右手順勢一推，諗住將佢拱翻上去啦。但係隻手呢就撳到康兄個8月15，康兄係冇跌落嚟啊！咁啊取而代之，仲感受到一股向上嘅推力添。佢擰轉頭望咗一眼，就見到李子安單膝跪喺沙地上面，一手抱住骸骨，一手呢托住佢個籮，咪搞到康兄塊面當堂紅晒啦！古有霸王舉鼎，今有大師托月。咁啊，而且托嗰個手勢都好特別噃，食指、中指、無名指、手指尾全部見到嘅，但係唯獨隻手指公呢就唔知去咗邊處，神秘失蹤。咁啊，亦都係因為呢隻手呢，就令到大師托月嘅成語故事變咗質，有少少猴子偷桃嘅嫌疑啦。康兄塊面紅咗啦，表情亦都相當奇怪。喂，呢樣嘢唔怪得李子安噶噃，佢都真係冇諗過喺大漠入面都可以開到車嘅。佢只不過係情急之下一托，就估唔到呢嗰度有個坑嘅，會陷咗入去都有。咁兩個人就係咁僵持住啦，你望我時就我望你。哇！康兄眼入面啊，幾乎噴火咁滯。咁而嗰啲火嘅成分都好複雜嘅，有驚訝，有責怪，有啲怕醜，仲有啲莫名其妙嘅放光添。不過李子安就單純得多啦，佢眼中只有無辜啊！佢真係想講，喂，我唔係有心噶，但係唔開聲都尷尬啦，更何況開聲呢？吓？佢哋就係咁托住，持續咗3秒。李子安沉住氣啦，佢話：你爬上去啊嘛？嘿，康兄咁先至回過神嚟，踩住啲沙就爬上去啦。不過咁一喐呢，佢隻腳又一閃，成個身體又向下滑啦噃。李子安就頂硬上向上推啦。呢個時候，康兄啊咁嬌喘一聲。搞到李子安個額頭飆汗啦！康兄話：你推啦！李子安用力向上推咗推，今次呢總算將康兄推咗上去。推完之後，李子安馬上將手縮翻嚟。正所謂贈人玫瑰就手留餘香啊！大師托月呢，唔單止手留餘香噃，仲有餘溫添。咁好啦。到底佢哋可唔可以逃出生天呢？我哋留翻下期繼續講。第324集，邵氏之子。推完之後，李子安馬上將手縮翻嚟。正所謂贈人玫瑰就手留餘香啊！大師托月呢，唔單止手留餘香噃，仲有餘溫添。
不過李志安就唔夠膽去聞啦，佢將嗰隻手放到骸骨條頸下面，托起骸骨。唉，都仲係副骸骨乖啊，抱住佢唔會出咩事嘅。康興行咗幾步，又擰轉頭望咗李志安一眼。其實正確嚟講就唔係望嘅，而係掘佢。眼神之中起碼有幾十種情感匯聚啊，就好似打邊爐嘅麻辣湯底咁，夠辣，亦都夠油，仲麻麻地、鹹鹹地咁嘅。李志安有啲心虛啊，唔夠膽同佢對視啊。佢耷低頭望咗一下懷中嘅骸骨，唔知點解喺轉瞬即逝嗰一剎那，佢竟然覺得呢副骸骨喺處笑噃。係咪自己出現咗幻覺啊啦？康海川就完全唔知道後面發生咩事嘅，更加唔知道佢個乖乖女俾人抽咗水。佢爬到上沙丘，舉目眺望，佢見到嗰部燒到輕輕冚冚嘅皮卡，咁但係就見唔到放火嗰班後生。不過就算見到，佢亦都唔會在乎。康興呢個時候都爬到上嚟啦，成塊面紅卜卜嘅。佢望住仲爬緊上嚟嘅李志安，突然間咬咗下嘴唇噃。李志安抱住副骸骨爬到上嚟，但係都唔敢望康興。佢亦都冇將骸骨放低，嗱，只有攬住副骸骨呢，佢先至有安全感嘅。康海川冇睇嗰部皮卡啦，佢耷低頭望咗一下手入面嘅指南針，而呢個時候康興就控過去李志安身邊，細細聲咁話：李叔叔啊，你啱先係咪專登噶？李志安啊，當然擰頭啦。佢話：你咁諗我噶？我諗住幫手噶咋，唔通我睇住你碌落去啊？信你好定唔信你好啊啦？你梗係信我啦，我幾時呃過你啊？而且我咁正直，同嗰啲衰人唔一樣噶嘛。哼，我轉頭再同你傾。我李志安窒咗一窒啦，佢都解釋得咁明白啦，仲要轉頭再傾。康海川突然好激動咁話：我揾到啦，就喺嗰度，就喺嗰度啊！李志安順住佢指嘅方向望過去，只見到一座座大小不一嘅沙丘，嗰度都唔知有幾多座沙丘啦。佢亦都唔清楚康海川指緊嘅係邊一座沙丘。康興話：阿爸，你講嗰度係邊度啊？你哋見唔見到啊？嗰啲沙丘入面有啲好大嘅，佢哋構成咗一個圓圈，中間入面得幾座沙丘，嗰啲細啲啊！李志安好認真咁睇啦，好快就確認咗康海川講嘅嗰個地方。嗰個地方離呢度唔遠嘅，約莫200-300米啦，大概有10幾座大沙丘圍成咗一個圈，圈入面嘅面積可能有4-5平方公里咁上下，中間呢有幾座比較細嘅沙丘。嗰個地方喺連綿起伏嘅沙丘之中，其實唔顯眼嘅。如果唔係康海川點出嚟啊，李志安都唔會留意到有啲咩唔同。咁啊，如果唔係上嚟嘅時候，佢一早會發現嘅啦。康興話：哦，我見到啦，但係阿爸，你又知道嗰度係當年你同黃波避開沙塵暴嘅地方？康海川指住佢哋嚟嘅時候穿過嗰排胡楊樹，然後手指慢慢移動，移到去由幾個大沙丘組成嘅圓圈嗰樹。佢話：當年我同黃波就係順住呢條路線跑過去，嗰陣呢冇咁多沙丘啊！我哋今晚兜住嗰啲大沙丘兜咗一圈，然後嚟到呢度。仲有啊，我當年見到嘅位置，可能俾啲沙埋咗喺下面咯。李志安望咗一下懷入面嘅骸骨，佢心入面有一個疑惑：如果廢墟係喺嗰啲沙丘圍成嘅圓圈之中，咁呢副骸骨點解會出現喺呢度嘅呢？
莫非呢片沙漠下面埋藏住一座古城嘅遺跡？康海川好興奮啊！佢話：小李啊，我哋過去睇下，我哋今晚好好彩啊，話唔定會有意外收穫添啊！康兄話：阿爸，你今次要睇清楚啦，我唔想再行埋晒啲冤枉路啊！放心啦，唔會有錯噶，我哋行啦。講到呢度，佢係要落沙丘啦。李志安忽然話：等一陣先。小李啊，有咩事啊？李志安望住康海川，眼神之中閃過一絲綠光。嗱，今晚康海川呢，一開始就好似盲頭烏蠅咁，帶住佢同康兄喺呢片沙漠入面兜咗一個大圈。如果唔係李志安屙咗篤尿，屙咗呢副骸骨出嚟，怕且佢哋啊，仲喺度氹氹轉菊花園啊！但係，家下康海川就成個精靈晒，成個 IQ 博士咁噃，就連自己都睇唔出嚟嘅隱藏地形，佢一眼就睇出啦，仲指出10幾年前同黃波行過條路線添，前後反差係咪太大呢？仲有啱先沙丘崩塌嘅時候遇到嘅一連串奇怪嘅事，到而家李志安都未搞清楚到底係咩回事。康海川有啲急啦，佢話：小李啊，做咩唔講嘢啊？李志安話：等陣先，我幫你卜一卦，推個吉凶禍福，然後我哋再去嗰個地方。小李啊，我哋揸緊時間啊，你卜咩卦啫？我哋而家就去啊！李志安將懷入面嘅骸骨放落地下。康兄話：阿爸，你叔叔係大師嚟噶嘛？你咪等佢幫你卜一卦咯。我都想睇佢卜卦。李志安行到嚟康海川面前，伸出右手話：康教授，你眯埋對眼，用一隻手指喺我掌心嗰度求其畫啲嘢。我叫你停，你就停啦。咁啊，阿爸，你快啲等你叔叔幫你卜卦啦，佢又唔使收你錢。康海川咁先至將手攞出嚟，伸出手指放到落李志安掌心之中，眯埋對眼就寫寫畫畫啦。李志安聚精會神，大舵隨身牢蘇醒，青煙繚繞。1分鐘嘅時間好快過去啦。李志安話：可以啦。康海川停低，隻手縮翻去，然後眼定定咁望住李志安，眼神之中充滿好奇啊！李志安眯埋對眼，只見卦象顯現係一個女人嚟嘅，但係就有男人嘅架撐噃，莫非係人妖？李志安見到咁嘅卦象嚇咗一跳，佢幫人卜卦咁耐啊，從來冇見過啲咁詭異嘅卦象嘅。卦辭浮現啦：老蟲造繭化成蝶，雞皮退盡同顏生，一生所求皆不得，生死路口兩茫茫。呢個卦象詭異，卦辭亦都好難解嘅。不過卜卦者自有解卦之道啦，更何況李志安腦入面仲有大舵隨身奴添。呢個卦辭好快就解到啦。老蟲指嘅係康海川，老蟲造繭化成蝶，亦即係話康海川而家喺度經歷緊一個蛻變，係超越生死嘅蛻變。喺昆蟲嘅世界入面，一條蟲要化繭成蝶，咁就等於係先死而後生。雞皮退盡同顏生，咁呢句卦辭呢係第一句嘅補充嚟嘅。雞皮即係指佢而家嘅皮膚，雞皮退盡，佢身上嘅皮膚就變成好滑溜嘅皮膚啦。佢個樣亦都會變成童顏。呢兩句夾埋，其實已經指向之前發生過一連串奇怪嘅事啦。好啦，咁到底李志安得到啲咩啟示呢？
我哋留翻下期繼續講。